講起中國製造，大家會諗起咩咧？係咪嗰啲巨無霸生產線，即係工廠入面咧嗰啲機械臂，咁樣就已經啤咗啲產品出嚟咧？嗱，時至今日啊，中國製造又點會咁簡單啊？佢哋嘅創意啊，直頭走在呢個科技潮流嘅尖端啊！下一秒就上熱搜。呢個節目唔會齋 talk 嘅，我哋會拉住你潛入唔同行業嘅後花園，一齊發掘呢個翻天覆地嘅新宇宙。好啦，我哋一齊飛出世界。呢個品牌街知巷聞，相信唔少香港人屋企每日用嘅電器，例如係冷氣機、電飯煲，都可能係佢哋嘅出品。呢度家電嘅規模啊、數量咧，平時嘅電器鋪咧係冇可能會見得到嘅。佢哋嘅產品出口超過200個國家，連續9年躋身世界500強企業行列。究竟呢度係做咩嘅咧？其實呢度咧係整冷氣㗎，可以生產800萬套冷氣。呢度清一色都係用機械臂㗎，主要係生產冷氣嘅塑料配件。去到依家依然不斷研發創新。今日教大家一個詞語，就係無風感啊！睇下冷氣咧做唔做到佢哋想要嘅效果。影響力仲覆蓋醫療、文化領域。呢個咧係我哋個氣動物流，就輸入我哋個目的地，就幫去我哋想去送到嘅地方啦。呢個嘢好快㗎，每秒鐘可以去到6到8米。見到呢一個 V 型柱咧，其實係安藤忠雄咧佢一個好招牌嘅一個特色嚟㗎。好多嘅建築師咧嚟到呢度咧，專登就係想摸下佢。我而家都摸翻夠本先。今日我哋就深入美的集團嘅心臟，零距離睇下佢哋嘅基地。喺呢度揸車行呢條路啦，搭地鐵坐嚟呢個站，約咗人喺呢度等。學翻門手藝嚟呢度上堂啦，想睇樓盤嚟呢度望下先。一個品牌可以深入到社區到呢一個地步，呢度唔單止係地圖上嘅名啊，直頭係北滘人生活嘅一部分啊！當地人個個都識嘅地標，好似地鐵站、大樓，連條路都係用佢哋嘅名去命名，唔係咁多個城市可以咁特別㗎。近幾年更加拓展成重點嘅 CBD， 周邊嘅配套非常完善。衣食住行樣樣都有齊。一個品牌帶起咗周邊地區嘅發展，咁住呢度嘅居民係咪都感受到咁多年嘅非日式改變呢？以前都係堂嚟，而家全部都大樓。以前嗰邊全部堂嚟嘅借地嚟嘅，行過去嗰邊咧就喺嗰啲住嗰啲人都驚嘅，一行過就成身泥㗎啦，成腳泥、成鞋泥㗎，着鞋都要除咗佢先行得過，咪濕晒腳㗎。而家全部大樓你都見到啦，全部都大樓啦，邊啲完全唔同到啦。我哋家如果去玩咧，可能去入邊咧？如果去睇電影啊、食嘢啊，嗰邊廣場多、熱鬧啲。我住都係住嗰邊啊。地鐵係方便好多，係整體方便好多。北滘人都習慣咗。而家大部分都係美的㗎啦，美的好多啲加工廠啊，啲產業鏈都好多都同美的有關㗎啦，做嘢都係。我屋企好多嘢都係美的嘅，電飯煲、空調，美的未做家電以前咧，最早嗰時係做塑料樽蓋，跟住先做風扇嘅。我而家喺品牌集團嘅歷史館，呢度記錄咗集團由一間家電小工廠發展成全球化科技巨頭嘅歷程。歷史館同廠房、實驗室一樣，平時唔對外開放，只係有經申請嘅企業參觀或者係特定活動先有機會入嚟㗎。品牌始於1968年，係中國成立最早嘅家電民營企業。喺最初，佢只係一間生產塑膠蓋嘅小工廠。隨住遇上中國改革開放嘅機遇，轉型製造電風扇，銷量年年突破，一躍成為知名品牌。佢哋嘅業務版圖橫跨5大板塊，除咗大眾熟悉嘅智能家居，更加深入發展工業技術、樓宇科技、機器人與自動化同埋能源醫療等創新業務。參觀完美的總部大樓，咁見到佢哋點樣用科技嚟推動產業。
而家行出嚟只需要幾分鐘嘅時間，就好似去到一個完全唔同嘅世界——和美術館。你可能會問啦，點解會喺一個製造家電嘅企業附近起一間美術館呢？嗱，其實家族嘅影響力咧，一早就已經超越咗辦公室同埋工廠噶啦。佢哋唔單止創造經濟，而且係塑造緊一座城市嘅氣質同埋靈魂啊！呢座樓高4層嘅美術館啦，呢度嘅收藏以中西方、現代同當代嘅藝術作品為主，從油畫、書法、攝影到雕塑都有，收藏範疇極之廣闊。除咗放咗喺5個展廳之外，室外嘅夾岸花園都擺放咗唔少雕塑同埋裝置藝術。而家我哋參觀下呢個設置喺戶外美術館喺5週年策劃嘅特別項目啦。入到嚟呢度感覺好夢幻啊！你知唔知呢度好犀利啊？佢係咧完全唔使電，亦都唔使燈咧，就係靠陽光嘅折射咧打落啲玻璃度咧，就可以營造出呢個咁靚嘅彩虹效果啊！同埋咧入到嚟呢度好似入咗另一個世界咁，大家聽唔聽到好靜啊？但係其實喺戶外嚟㗎，呢度好似完全咧同外面隔絕咗咁樣，仲要咧睇埋呢一棵松樹咧，真係感覺非常之舒服，真係可以喺度咧留一日咧都唔想走啊！為咗幫公眾創造一個開放又包容嘅社區型美術館，拉近藝術同生活嘅距離，呢度仲俾主人帶寵物入嚟，係寵物友好型嘅美術館。中小型寵物都可以借用免費寵物車進入館內場地。我嚟到咧，我而家最期待今次旅程嘅一個地方啊，就係呢個和美術館嘅呢一個雙螺旋樓梯啊！雙螺旋樓梯咧，香港其實都有，但係呢一個咧見到真係超級震撼、超級開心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其實咧呢度係有4層樓高啦？佢全部設計咧都係用咗安藤忠雄咧，即係個設計師咧，佢最招牌嘅清水混凝土。你見唔見到咧側邊咧又有啲燈光咁樣滲出嚟咧？成個畫面係好唯美。其實我見到係好震撼，因為呢一個係真係我最想見到嘅一個藝術品嚟㗎。同埋咧咩叫雙螺旋咧？頭先咧我有了解過。佢原來咧係條樓梯咧係直接可以由呢個地庫啦上到去4樓，佢總共有2條都係可以有同一個路線，但係唔會重疊、唔會交接嘅喎，即係咧大家可以係由2條唔同嘅樓梯上到去4樓嘅喎。快啲，埋嚟睇下。大家咧可能如果唔係跟導賞團嘅話咧，未必留意到呢啲細節啦。你望下咧，呢埲牆嘅呢一條線咧，係同地下呢條直線係一直伸延咧，係連貫出去㗎。所以咧，大家咧嚟到藝術館嘅時候咧，真係要落足眼力留意多啲，完全咧可以體現到建築師啊、設計師啦，佢幾咁專業咧，幾咁有高要求啊！大家嚟到呢度咧，可能會發掘好多新驚喜㗎。同埋呢度咧係和美術館其中一個超級嘅打卡熱點嚟㗎。
見到呢個中庭嗰度咧，有啲陽光慢慢曬落嚟咧，就可以營造出咧安藤忠雄想要嘅效果，就係光與影啊！大家可以望到咧，哇，好靚，有啲光咧打咗喺嗰個石屎混凝土上面啊！我見到嗰個雙螺旋樓梯咧，我知道嗰個係重中之重，一定要影嘅。去到咧預備 selfie 嘅時候，發現哇，原來個裝置咁大，左影右影，上影下影，其實點影都靚，我真係完全唔知點樣影啊！所以咧喺嗰度嘥咗好多時間咧，揾個靚位 selfie 啊！嗱，慢慢上到嚟咧，真係好似同個天咧越嚟越近，望下啲陽光咧。所以呢一個咧，其實佢係喺唔同時間咧，你係會有見到唔同嘅效果。我喺網上面見到有啲片係黃昏嚟咧，啲光係黃色嘅，好靚。中國自古就有天圓之說，天空嘅光線透過天窗滲入嚟。當你行喺樓梯之中，可以同時欣賞光影變化嘅美態。想影到呢度光影層次對比最豐富、最分明嘅影像，有興趣嘅可以喺呢個時間嚟。路線就建議大家由頂層開始，慢慢向下行，去到中庭嘅位置，靜靜咁欣賞光線由明到暗嘅變化、秩序同節奏。其實唔止呢個樓梯糅合咗光影嘅運用，成個美術館每個位置都有考慮到自然光嘅照射。安藤忠雄被稱為光影魔術師，和美術館所以唔太需要人工光源。建築主體入面嘅頂部天窗、展廳入面嘅格柵，充分利用咗自然光嘅變化。唔同季節、時間、天氣會賦予展廳唔同嘅光線質感。安藤忠雄曾經講過，要將光、水、風等自然元素融入呢座具有嶺南建築文化意境嘅美術館之中。希望美術館唔只成為嶺南文化嘅中心，更加希望呢座建築物嘅影響力可以擴大到整個華人社會。期望美術館入面嘅藝術品可以令到整座建築物更加有生命力。而家不如跟住我嘅腳步，靜靜咁欣賞美術館同光嘅配合啦。見到呢一個 V 型柱咧，其實係安藤忠雄咧佢一個好招牌嘅一個特色嚟㗎。好多嘅建築師咧嚟到呢度咧，專登就係想摸下佢。我而家都摸翻夠本先。其實點解咧要摸下佢咧？因為佢其實裡面咧有好多唔同嘅質感啦，同埋因為安藤忠雄咧佢都係好細心嘅。你而家可以摸下咧呢啲尖角位咧係有啲利㗎。呢個咧都係佢嘅一個要求嚟㗎。大家嚟到呢個藝術館咧，都要摸下佢、攬下佢。青蘋果咧係安藤忠雄一個非常之有標誌性嘅雕塑嚟㗎，佢代表住青春啦、熱情同埋活力。嗱，見到咧上面寫住永遠的青春啊，其實安藤忠雄咧就好想鼓勵我哋咧要不斷咁學習、不斷咁創新，永遠咧都要保持住呢個好奇心啊！平時喺香港就從來未試過夾得中嘅，你睇下今日呢度 lucky 唔 lucky 啊？無限課金啊！你而家爽唔爽啊？爽啊爽啊爽啊！你帶隻夾中嘅。其實我自己咧本身就好慳家嘅，即係嗰啲夾公仔啊、盲盒嗰啲咧，我都好少去玩嘅。所以咧，如果有咁嘅機會咧，去到個美術館有個夾公仔機俾我夾下咧 ，very good， 我係好開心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呢個疏於練習啊，所以咧其實我夾咗好多次都夾唔到啊。要唔得 AI key 我夾到算啦。喂，不如叫佢教緊呢隻夾啦。咪其實佢夾得起㗎。嗱，導演夾咗好耐夾唔到啊，幫手。如果我一嘢夾咗，係咪證明你渣？係啊係啊。有禮物有禮物。好。哇！導演勁啊，導演勁。哇！好有神秘感喎，有封信仔下面嘅喎。
恭喜你獲得以下嘅獎品啊！一本書嚟㗎，係咪叫 Art and Mathematics 啊？咦！啊，我要夾到呢個啊！我要夾到呢個。反而夾個遠嘅得，有第2份獎品啦！睇下咩嚟嘅先。哇！今次係另一樣嘢，今次唔係書啊，係佢一個美術館嘅一個和紙卷啊！換禮物啦！我哋快啲去翻1樓買紀念品嘅地方先。頭先夾到嘅獎品咧，就喺呢度可以換啦。麻煩你。我看一下，謝謝。哦，原來我夾中嘅禮物咧就係一本藝術書啦，仲有呢一個咧，哇，包裝好靚，係一個和紙嚟㗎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佢非常之有標誌性嘅清水混凝土嚟㗎，好靚啊！不如帶大家一齊睇下，仲有啲乜嘢買啊？係一個攝石嚟㗎，仲要係一個清水混凝土，呢個好標誌性嘅，呢個好想買啊！其實行完和美術館咧，我個感覺係，我唔覺得我自己好似真係行緊一個美術館，因為佢其實有好多嘢係可以睇到啦。佢又有畫啊，又有啲裝置藝術啊，佢會淨係條樓梯都已經哇靚到，我覺得嗰度咧其實大家要預翻1日時間，淨係喺嗰度影相都可以咯。同埋一樣嘢就係頭先入去之前嗰個感受咧，即係話可能會唔會驚話好傳統㗎嗰個咁感覺係顛覆咗，因為裡面係連畢加索嘅一嘅展品都有，仲要係真跡嚟嘅，咁我就覺得好驚喜咯。同埋佢係無論係中國嘅藝術家又有啊，外國藝術家佢哋嘅展品都有，所以其實係裏面係好豐富咯。仲要完咗之後咧，又可以落去飲翻杯咖啡，最緊要係有紀念品買。我係每一次咧去旅行咧，我都會買磁石翻屋企嘅，所以頭先咧喺嗰度咧喺度揀咗好耐禮物，可以買翻屋企俾屋企人啊嘛。行完成個美術館，建築同展覽都充滿特色，感覺非常之特別啊！除咗展覽，呢度仲透過開放寵物入館、兒童導覽同順德居民優惠票等措施，打造咗一個真正社區型美術館，令藝術變得更加平易近人。離開美術館，我哋向下一個景點進發。跟住同大家一齊遊園，呢個叫和園嘅地方，係品牌集團投資大約人民幣3億興建嘅公益非營利景區。興建嘅其中一個目的係希望玫瑰發跡地北滘，為當地居民提供一個高品質嘅公共休閒空間，所以對佛山嘅居民係免費開放㗎。而另一個目的就係希望展示嶺南園林藝術，打造傳承廣府優秀文化嘅旅遊景區同園林博物館。作為現代嶺南傳統園林，以北山南水格局營造出6大景緻，亦都融匯明清至新中國4個時期嘅設計風格。運用嶺南傳統建築3雕3塑工藝，生動展現出嶺南水鄉嘅山水、街市同民居景觀。一個品牌嘅崛起，除咗令到周邊經濟起飛，仲注資帶動埋文化發展，平衡經濟同居民需要。咁呢邊嘅人民生活又係點嘅呢？嗱，美的總部咧就喺北滘鎮呢一度啊！哇，如果以集團咧為中心點啊，嚟到呢一度啊，簡直係5分鐘生活圈啊！要睇人哋點樣生活，我一定大家去睇食嘅。呢度咧就叫做喜歡你。咁呢度咧其實見到咧，而家夜晚係9點鐘到啦，已經周圍咧都仲係幾多人買嘢食喎，好多都係好後生嘅喎。咁多嘢食真係花多眼亂啊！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哦，有臭豆腐噃！哇！呢度炸嘢食啊，最啱我啊！有好多唔同嘅串燒，哇！全部都係10蚊幾串咁樣嘅喎。呢一間咧，我哋有嚟睇過嘅。今晚咧一定要食嘅就係一個牛肉餅啊！我見到佢係現做㗎。我哋幕後同事咧一早已經講到明咧，係要一個黑椒牛肉餅嘅，幾蚊一個，真係好抵啊！跟住買咯。係啊，幾 friendly 嚟 say hello 啊！頭先我睇嗰陣時係冇人排隊㗎，你問下而家，好期待。
黑椒的，對黑椒的。呢手啦。熱辣辣嘅牛肉餅，哇，脆嘅喎，黑椒味好香喎，同埋超級熱辣辣啊！睇下啲牛肉餡，10分我俾7.77分佢，再下一間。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又見到好多地鋪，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喎，有好多嘢食喎，手搖飲品店啦，牛肉麵又有，呢度連做 SPA、整指甲、整眼睫毛嘅都有喎。睇完啲地鋪之後咧，要帶大家去個好正嘅地方，就係佢哋夜市啦！哇，好多嘢食啊！呢度估唔到咧，嚟到呢個時候咧，仲有咁多人喺度食嘢嘅喎，都幾旺嘅喎呢一度。如果我屋企樓下咧5分鐘之內有咁多嘢食就好啦，唔使成日嗌外賣啊！哇！我最中意食啲香口嘢，見到呢個幾吸引，又有雞翼又有雞髀。麻煩你我有個雞腿。有辣椒嗎？啊，一點點就可以。哇！即刻燒，謝謝。嗱，可能睇我個樣唔似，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內臟嘅。而家有呢啲滷味咧，一定要夾翻一啲。呢個係潤啊，有腸，再腎，咁樣係幾多錢㗎10蚊。 10蚊嚇，唔該晒。呢度滷水講緊10蚊咋，香港可能50蚊都買唔到。希望可以有2個位啊！而家連3毫都有啊！哇，呢個即炒粉麵飯喎。哇！呢度啲攤檔都好多㗎喎，其實真係密密麻麻開晒喺度，仲要唔止一行㗎喎。估唔到一個小鎮北滘都已經有個小夜市都可以有咁多攤檔喎。行咗一轉啦，我最後決定要食呢一個蝦魷魚。麻煩你，我要這個，不要辣。嗌呢個最好啦，同工作人員咧都可以 share， 唔好話獨食啊。老闆，這個多少錢？15塊。都係15蚊喎。香港人啊，美女啊。對啊，謝謝你哦，你叫我美女，老闆人真好。哇！終於有嘢食，終於燒完啦，等我即刻試下先。係啊。好爽啊！我仲有頭先咧買咗個雞髀啊，我俾大家估下幾多錢？呢個雞髀只係7蚊咋，仲要係即燒，超級新鮮啊 ！juicy 嘅喎，呢個應該咧好多香港人都好熟悉，又係我最中意食嘅。同埋咧，頭先行咗咁耐，買咗咁多嘢嚟食，其實都係人民幣40蚊之內嘅咋，所以咧超級抵食啊！今次都好開心咧，嚟到北滘呢個小鎮呢一度咧，見到佢哋夜晚咧，好多人都會聚集喺呢一度啦，3、5知己一齊喺度食下嘢啦，咁樣真係好開心嘅。所以咧，我陣間咧都會繼續行啊！大家冇阻住我啦，我食埋嘢就出發啦！